步，你唔好又繼咁串。續喺度繼續講佢老公啲差嘢啊！我話俾你知。你如果咁串嘅話咧，我都有讚佢㗎10個老公都俾你趕走啦。阿姨，你揀我啊！我英俊過你老公，又賺錢多過你老公。我唔係鄉下仔嚟㗎，我城市㗎，一線城市添啊！你不過你唔可以鬧我㗎喎，好唔好啊？你揀我啊！做個成功嘅男人咧，就一定要接受我嘅意見先。我都話佢老實㗎，我聽你把聲啊，你都唔係咩好人。本來想成功㗎，最後聽到你把聲就唔成功啦，話俾你聽。你有咩資格同我係咪一齊啊？我幾萬蚊一個月喎，阿姨。你幾萬蚊一個月啊？你屋企有冇我屋企有錢啊？你屋企有幾多錢啊？我做咩要同你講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我現金我有幾百萬喎，我做咩要同你講呢啲啊？你個老弟俾你揀啦，你個老公咁衰。係啊，你揀我啊！我哋靚仔過佢喎。係我佢哋個個見過你個樣都知㗎。做一個成功嘅男人。我都話佢老實㗎。清水啊！你為你民除嗌錯人啦，我唔係清水啊。你幾萬蚊一個月關我咩事啊？你為民除害啊！收咗佢啦。係啊，佢唔制啊嘛。我如果唔係真係要你啊！我都制啊幾萬。蚊一個月，幾萬蚊一個月好唔多啊！係講阿兄，可唔可以走去收佢啦？我唔收佢啊！我要澄清啊，小你月個，豬啱嘅，好心我要澄清你澄清啲乜嘢啊？咬死我啲我要澄清，豬啊！我老公翻嚟我好溫柔嘅，一日頭都唔敢見你啊！晚黑俾你先嚇飲咗你㗎啦。。我老公就心到甜，燒到甜。你聽下，你學下人哋啲師奶咧，姐姐，你得把口喺度，全部都係數臭你老公嘅，你都冇講過你老公，你就係話，老實啦，你自己以咁高嘅姿態，你點嗌翻人哋翻嚟啊？你都講啦，老公啊，你翻嚟咯，你飲個湯咯，係咪先？我頭先講嘢就學佢嘅。我想問你啊，你刷牙嘅時候有冇用牙膏㗎？佢用手指對幾下嘅喎。唔係啊，其實平心靜氣咁樣講啦，好唔好啊？解決問題其實咧，係啊改變家醜不可外揚，你應該搏命同鄰居啊、隔離左右啲人搏命數臭你老公㗎。我應該有人，你有冇同人哋講過你老公唔好啊？必然日日講啦。姐姐，你有冇同人哋講過你老公唔好啊？有啊，家醜不可外揚嘅男人要專一日4次，4小時一次。我又唔係同第二個講，我又唔係周圍唱，我就同我隔離屋人講啫。一次十發啦。係周圍聽啊！佢想翻嚟都幾難啊，真係。係啊，佢咁難翻嚟又唔制，你揀我啦。好難啊，姐姐，好難啊，好難啊，好難啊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收咗心養咗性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唔信你哋冇講過呢啲男人。冇。你真係還犀利㗎，徐小鳳啊，風的季節吹到美國嗰邊去嘅，真係。我哋所有嘅女人都會講自己嘅男人，唔會講老公我就唔半句是非信你哋冇嘅。講過。阿姨我都好老實㗎，阿姨我好老實除非你係冇㗎。男人要啊，你冇男人要，冇男人要，我你就唔會周圍嫁咗我講。老公41年啦，冇男人要。係女人你幾多歲啊都會話妹唱自己唔係喎，老公嘅。你咁講啱喎，咁你而家咪冇男人要咯？係啊，姨而家冇男人要，你老公唔肯同翻你一齊啊。其實係有貼錢嘅啫。有句話咧，我想同你講，係應該係好多人都會講自己老公，但係唔會同周圍隔離屋講咯，最多同自己媽媽啊呻兩句咯。如果有啲咩委屈，咁你做咩要周圍講啊？你周圍講你好有面咩？你自己都冇面啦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同邊個講嘅最好啦？同佢你家講乜嘢啊？你講乜嘢，姐你哋冇姐？錯添。我依家咧，想你幫我打個電話俾佢啦。聽日你就約佢上嚟，你問下佢係咩意思啊？可唔可以復婚啊？唔係，唔講啦，收飛俾我講呢句，係啊，你接個電話。第一咪啊，打上嚟唔係打上嚟唔係俾我講。我話你依家幫我打個電話俾佢，你問下佢想唔想復婚，問佢究竟咩意思？嗱，呢種語氣咪好咯，係咪先？你唔該識唔識講㗎？你識唔識講唔該㗎？你城市人嚟喎。你係你按照佢嘅講法講一次啦，我想。你係應該話可唔可以同我復婚？唔係你。唔係壯仔，冇嘅，唔好教佢先。哦你，sorry。哋係咪小燕？嚇，小賢，你講一次佢頭先講過嗰段話啦。講一次啊你呢隻！狐狸啊！係啊，用佢啲口吻啊嚟講一次啦，串啲啊。我依家係同小燕姐姐講嘢，唔該你我而哋家冇插叫小賢同嘴。你講啦，講乜鬼啊講點啊？講乜鬼啊？用溫柔嘅語言定係用乜嘢嘅語言啊？頭先佢嘅語言要串嘅，佢話要串嘅。嗱，你聽住啦，我唔該你啊，小圓吓，你而家咧就幫我打個電話俾佢，你睇下佢願唔願意？願意嘅，我考慮同佢復婚啦。你就係咁樣噶啦。幫我問下頭先咪係咪要咁啊？佢頭先就係咁樣噶啦。佢頭先唔該都冇講喎。佢嘅意思就係要小燕咁樣講咯，要串啲咯，唔可以型低你願唔願意威。翻嚟啊？喂，你願唔願意翻嚟啊？翻嚟嘅話咧，你就躝翻嚟啦！你冇咗我咧，你唔掂水噶喎！我話俾你知喎，你冇咗我，你窮鬼嚟嘅啫。係啦，就係要呢個語氣啊！你打電話俾佢，你就係呢個語氣。你啲發瘟啊真係。你做人啊要感恩啊！如果冇我啊，就今日啊，你係衰佬，同佢躝翻嚟。佢就係啦，如果冇我，佢依家就係咁樣。真係即係姐姐，你約佢啦，你諗下好唔好？你聽日約下佢，你睇下連下上嚟。我想睇下你老公嘅態度係點樣嘅。
你幫我約佢依家你自己約電話。唔係啊，咁啊冇辦法啦對唔住唔係，我覺得真係一物治一物啊！呢種女人應該要揾個惡啲嘅男人嚟對。佢呢啲態度已經入晒腦噶啦。姨，你唔考慮我咧，考慮下俊仔啊，好冇？你都有貓邊。你又係邊啲蘿蔔頭啊？我要去打麻雀啦，我唔得閒同你喺度吹水。仔，哇！你湊住兩個小朋友都打麻雀啊，怪唔得知話4,000蚊唔夠用我啦想。問一句話，蛇仔強喺唔喺直播間？如果呢種女人蛇仔強啊，你冚唔冚得落？蛇仔強，你出聲。蛇仔強仲靚仔啊！你考慮下蛇仔強啊，好有錢嘅蛇。你咁樣啊人哋講咩事啊？我同你佢咖啡講，好叻㗎。你聽日叫你老公上嚟，我睇下佢嘅態度係一個點樣嘅人嘅啫。其實我估計佢老公咧應該係有一個老實人嚟嘅。主任，啱困難啦。整4-5粒藥俾佢拍晒先，睇下佢鎮唔鎮定到。大姐姐，食啊嚇！你黐線㗎，吞咩藥啊？嗱，你自己唔係黐線，你自己講唔係我講啊，大佬。院長，呢個唔係我負責嘅範圍內，揾阿朱茵打狂犬針俾佢。打針快啲喎，時尚啲喎。誒今日啲人怪怪地嘅，屌哇！面上嚟嗰啲人你手臂咁。粗，全部都係鄉下人、鄉下妹喺度壓係啊，壓點樣係得罪你啊？我係啊，唔我都係啊你都係啊，直播間有邊個係鄉下溝過一？頂你個肺咯！邊個係鄉下出嚟㗎？我都係鄉下嘅喎。你邊度㗎，妹妹？你城市人啊？所以我唔會揀你就係咯。我同你講啊，小圓都鄉下嘅，你揾個鄉下嘅嚟幫你傻㗎嚇？嗱咁樣啦，姐姐，你其實咧你比較高傲啊，你唔知道人間疾苦啊阿華秀個女，嬸你都係姐姐㗎係嘛？唔係你都係鄉下係嘛？係如果我約唔到佢咧，你就幫我打個電話俾佢好冇？嗰陣我就發個電話俾你，你就約佢聽日上嚟啊，問下佢到底係咩小遠，我態度。幫你講，上晝我睬你都有味。突然間咁好態度嘅，上晝下晝啊？你咁樣好冇？嗯，你咁樣好冇，姐姐，你自己約下佢，睇下佢願唔願意上嚟。你願意嘅話咧，聽日你回關咗我，我拉你哋兩個上嚟，好唔好？啊，如果咧佢唔接我電話，我就發個電話俾你，你就幫我打電話俾佢。你先約下先好唔好？如果你打電話佢唔肯接嘅，你發信息俾佢，留言俾佢話叫佢嚟小圓直播間聽日幾多點？嗯，你留言俾佢好唔好，妹妹？我聽日唔開街。我都頂唔順嘅變態咁啊！嗰啲人，你窒下佢啊！你話有幾個靚仔追你㗎喺呢度，如果你唔上嚟咧，我就嫁俾啲靚仔，咁知唔知啊？你唔好命令式啊，妹妹。如果你命令式嘅話咧，你好難追翻個老公翻嚟嘅。你應該要温柔如水。你發信息咧，嗰句咧就要寫，點樣温柔？就要寫使唔使教你啊？人同人哋講你好，打個招呼有禮貌。你第一樣嘢，你千祈唔好成日講佢點樣為咗你點樣令佢發達，點樣為佢轉生活，你唔好成日講呢啲嘢。係啊，而家要先教佢寫個信息啊，點樣寫到佢老公肯上啊？第一你要寫你好，第二你要問佢你可唔可以點，你唔可以話你一定要點啊！你做咁樣咧，人哋唔騷你噶啦。唔係，你首先發條信息俾佢，老公有冇掛住我？我好掛住你啊！不如咁啦，我哋解決啲問題啦，過嚟小圓直播間咧咁樣講。知唔知道？知道啦，小圓姐啊，我要去打麻雀啦，我唔得閒啦，我聽日先連你。我哋打麻雀啊？哇！我同你講多句得唔得啊？點定打麻雀？我同你講多句得唔得啊？我頂佢個肺啊！姐姐，我再咁講多樣嘢得唔得？你驚你拖咗佢入去啊！走咗你哋會唔會睇到？你哋會唔會睇到《愛回家》㗎？冇睇做咩？哦，入邊嗰個大小姐似唔似佢啊？咩大小姐？我長腳大小姐蟹啊嘛，浪過去。邊個啊？邊個大小姐啊？有套電視劇嗰個惡阿姐咯。係咪嗰個長腳蟹啊？唔係長腳蟹，長腳蟹佢嘅下屬。咁啊，佢成日就指住人哋個頭話人哋額頭嗰度話人哋乜係咁。哦，我知道啦，我知道，農曆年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死蠢。係啊，係咁你同我講聲話人哋。鬆水輝。係啦，似定係唔似佢啊？死蠢？咁佢對佢老公係好好嘅，咁啊，但係咧不停係話佢當嗱，你當佢係佢啲下你真係豬屬咁樣咯。嚟㗎，豬係啦，你試下啊！當佢老公翻到屋企就咁鬧，咁你似唔似咧？你睇下你啊，豬啊！哇！真係個老公話我俾真係個預言佢哇！你啊！諗下，如果翻到屋企真係咁樣，真係好大鑊。第一，佢老公唔會同佢復婚。我話佢性格唔改咧。係啊，佢啲性格應該入晒腦噶啦。然之後咁啊，其實你哋咧有冇發覺有輝個邏輯咧？你哋係唔認識一樣嘢。佢成日話佢大伯用咗佢啲錢係咪啊？ 8歲啊！唔係啊，佢唔願意同個大伯住，佢話佢邋遢係咪？佢成日話佢大伯用咗佢啲錢，但係後嚟又唔係佢用咗嗰個男人啲錢。咁其實嗰個道理同埋個性質唔係一樣咩？唉，係啊，佢唔係農曆年啊，K K 佢叫農曆年啊，嗰個入邊嗰個叫大小姐嗰個，我睇過啦，但係嗰個女仔咧會比佢好啲。係啊，人哋有底氣啊，個大小姐有底氣啊，佢冇底氣啊。係啊，唔講咁多啦，係咁先啦。好係啦。